大家好啊！我推出咗個免費嘅 YouTube TradingView 課程，咁大家可以去下面嘅連結睇一睇翻呢10堂 TradingView 嘅指標課程，可以幫到你哋用一啲指標去觀察到底點入市。同一時間我亦都會有一啲限時嘅免費 Zoom 線上分享會嘅，亦都有一啲線上嘅財技課程啦，歡迎大家可以報名。如果你有咩問題嘅話記得 WhatsApp 我哋。Hello， 大家好，又係我大師兄啊！世界好亂啊！呢個禮拜換咗聯儲局主席，同一時間特朗普訪華，再同一時間伊朗仲係唔投降。世界好亂，到底我哋點樣去睇股票呢？先睇翻香港嘅股票先。嗱，講翻我哋上個禮拜 review 翻啲部署啦，同埋同一時間講下個股票市場，我哋過去做咗啲乜，同一時間分析翻香港股票最大嗰幾隻，我哋目前去睇到咩位？好啦，嗱，講一講先啦。上個禮拜如果港股我哋真係有部署嘅話，我自己就包括咗2628嘅牛證啦，同埋9888嘅牛證。咁988嘅牛證咧，其實琴日就走晒啦。點解咧 ？OK， 非常之恐怖啊。OK， 嗱，當我哋前日嘅話咧，夜晚咧其實坐定粒六，諗住可以發大達啦。咁點解咧？因為咧呢個特朗普訪華，大佬單日夜期1個半鐘升咗700幾點，大佬都唔知香港幾耐會發生過呢啲奇蹟。咁好啦，呢個奇蹟咧好快就喺12點鐘附近咧，朝頭早第二朝嘅11點左右啦，就收復失地啦。即係冇晒原本嘅升幅啦，咁我哋去翻失地嗰度，咁都幾犀利嘅。OK， 咁我自己咧朝頭早見到好地地嘅，個倉賺得唔錯，但係一到下晝，哇頂！點解突然間係咪世界末日咧？咁點知唔係世界末日喎，純粹就係即係港股做翻佢自己過去做緊嘅嘢，就係跌嘅啫。咁好啦，咁跌咧，我哋就實情唔係太擔心嘅。咁當然啦，即刻平晒所有嘅牛證佢啦。咁其實之前咧出咗嘅箭嘴，咁就理論上咧就未到止蝕嘅。不過牛證咧嗰個風險上相對比較大啲，所以咧我個人咧喺一日入面咧買入咗個牛證之後咧升咗上去，咁之後好快咧我就喺一日入面咧即刻平晒所有嘅牛證啦。OK， 咁力保不失啦，咁就2628就輕微差唔多打個回就走啦。喺呢一個位置非常之唔好啊，因為佢係琴日俾個市拖累晒，基本上好多唔同嘅股票都係俾個市拖累晒嘅。好，咁咧同一時間美股咧其實我哋有啲唔同嘅，包括AMAT 啦、CLW 咧都係我哋最近買嘅股票，同一時間都買咗 BA 嘅。不過 BA 咧琴日個 trend 就唔好好嘅，唯一好處咧就直播，set個止蝕喺226蚊，止蝕咧大概係around 2% 鬆啲嘅，咁都叫一個直播嘅位置嚟嘅。上個禮拜亦都買過 BTC， 不過咧BTC 睇到佢個勢咧，基本上咧都唔係話太對路，成個勢咧就好似唔係好夠力繼續上，咁所以咧部署緊咧，如果再跌翻去一啲77000幾點咧，先考慮再試下挑戰下個底部。同一時間啦，我哋呢段時間你見到啦，我哋講過啦，3日全之後咧 keep 住買 QQ， 咁我亦都呢度買唔晒咁多啦 ，keep 住都係買 QQ 啦，係啦，咁就 QQ 同一時間不斷做一啲 short book 嘅 TQQ， 咁 short book 嘅 TQQ 基本上全部都執到錢噶啦。但係講一講翻咧，我哋點睇一啲同學仔最常問嘅香港嘅大價股啊？一個咧係同學仔成日 send 俾我啦，做例子嘅，咁問我點睇？佢話巴菲特沽 Q 晒，咁你點睇？2024年沽嘅巴菲特，7月沽嘅，7月沽完幾日傳動，係咪變到好強啊？強嘅股票我哋會點啊？要買咯，跌翻落嚟係咪跌到落去68 2天線？我哋又可以喺邊度買啊？我哋可以喺82天線買，或者彈翻去60天線嗰度買。當時巴菲特咪沽完，係咪跌咗？升翻上去呢度係咪全部？係咪升翻上嚟好強勢？落翻60天線做乜？做翻呢度一拜30幾蚊，又升上去50幾。OK 啦，唔關事，完全唔關事㗎。同阿巴菲特沽唔沽係唔關事嘅。3個 step 選股、分析股票同埋部署買入嘅，點解呢3個 step 嘅啫？我哋大數細策略嘅選股重點得幾個啫？就我哋唔睇任何嘅評論嘅，同埋我哋唔睇業績嘅。OK， 新聞係最唔睇嗰樣嘢嚟㗎。係啦，我哋睇佢兩樣嘢啫，強唔強勢。
同埋值唔值博有冇機會向上升嘅啫，淨係睇呢幾樣嘢得㗎。咁上一個禮拜咧喺 seminar 又好啦，或者平時對答都好啦，都已經畫咗小米佢嗰啲支持阻力位㗎啦，32個2毫8升咗上去，企唔穩嘅話要跌翻落嚟。咁基本上小米咧，亦都係好多人問過，如果下一步要跌到咩位，再下一步要跌到咩位？好啦，嗱，畫翻俾大家，28蚊，如果都係頂唔順嘅話咧，就起碼要去到24蚊㗎。咁28到24呢段距離都而家睇幅圖啦，都仲有啲距離，所以就唔需要話太急去買入。咁如果真係想買入嘅話，起碼都要升穿32蚊，先有機會咧形成翻浪比浪高，一下子開始上去，係啦。咁當然啦，如果你話想睇 RSI 嘅背馳或者睇其他嘅背馳嘅話咧，你會發現咧，其實通常背馳喺摸底嘅作用咧，會相對嚟講比較細，因為你會長期都發現咧，背馳咧係成日都出現嘅，哪怕咧你只係睇1-2個背馳嘅話，例如我哋淨係睇 RSI 背馳。係啦，即係假設啦，我哋好中意睇 RSI 背馳啦，你會發現咧，如果 RSI 背馳咧，淨係講緊依個跌浪咧，都有1個、2個、3個、4個、5個背馳啦。咁當然啦，佢唔一定好準確嘅，但係你大概作為一個參考咧，即係最少你當佢呢段時間都出現咗2-3個背馳。如果你用背馳入市嘅話，基本上咧都要不斷溝貨㗎。同一時間睇翻700，咁700都係講過佢 keep 住都係行好曳㗎啦。我哋畫嗰條線嘅500幾蚊呢一度係有人收貨嘅，之後咧已經去到473蚊啦。keep 住落嘅話咧，已經去到459蚊。所以咧，如果真係有支持阻力嘅話咧，如果700呢一類股票咧，起碼咧都要去到410幾蚊先可以買㗎。咁當然啦，我哋就咁睇個市咧，就好多嘢都好慘淡嘅。即係咁講，但係我哋亦都唔一定要 keep 住買貨嘅，咁可以睇定個市先。咁當然啦，你話依個位都有啲阻力喎，430蚊都係嘅。OK， 咁至於981咧，其實係之前一隻幾靚嘅股票嚟嘅，出咗箭嘴。嗱，你見到啦，啱啱弱嗰啲股票咧係完全冇出箭嘴，出完箭嘴之後咧連升幾日，咁所以呢隻股票咧亦都係 on list 入面咧，我會考慮留意嘅一啲未來有機會成為一啲強勢股嘅港股嚟嘅，即係 on list， 我唔一定會去做好多交易嘅。係啦，981，因為暫時你見到全世界開始回調啦，因為始終美股咧從來都未 settle 過一個好嘅回調，咁所以下個禮拜回調就好正常。咁當然我哋每個禮拜都話好大機會回調，咁但係我哋真係唔知啊嘛，幾時回調。好啦，咁其實呢個咧9988咧上個禮拜 fit 過我想買入㗎啦，但奈何點解唔買入咧？佢離嗰個82天線實在太近啦，同一時間你睇翻下面。哇，紅到阿媽都唔認得，咁一半紅一半綠，我哋就唔考慮啦。咁咧，至於988咧，其實算係成個科技股入面咧，比較上咧近一個禮拜都仲係有正數嘅股票嚟嘅。即係你如果睇翻988咧，如果你計翻近一個禮拜嘅升幅咧，接近咧已經消化晒所有升幅㗎啦。但係咧988啦、981啦，依啲股票咧都仲叫做有少少升幅未跌晒嘅。好啦，嗱咁咧，其實你見到啦，成個世界咧而家開始咧資金咧都慢慢縮下咁樣走啦，因為實在太耐，我哋冇見過咧納指有一個合理嘅回調啦。同一時間咧，其實世界咁亂，你見到油價咧之前講解決咗，但跌翻去90蚊，好快即刻升翻去100蚊以上。之前睇過段片嗰啲同學咧，基本上而家都執晒錢㗎啦，set入見到佢超過100蚊嘅，我哋做沽空 ，OK。跌翻去95蚊嘅，我哋平倉 ，OK， 咁咧基本上咧呢一件事我哋預計咧，起碼持續到6月咧，伊朗先有機會咧可以搞得掂成件事嘅，因為始終離呢一個中期選舉都仲有啲時間，咁所以咧你見到呢段時間咧油價跌完再升。升完再跌，跌完再升，咁咧好快你又見到噶啦，即係傾得7-8啦，又要跌翻落嚟，之後咧又可能再彈翻上去啦，最尾咧可能6月中又搞得掂啦。好，咁同一時間啦，最尾嗰一講就係、其實點解我試回調咧？一嚟係借啲意回調啦，二嚟咧其實而家咧都唔知道未來咧到底我哋個聯儲局到底個加息取向、減息取向咧係點樣嘅？因為過去嚟講咧，聯儲局咧都係同政治係不可分割㗎啦，一路以嚟都係咁樣嘅，係啦，亦都唔係話特朗普委派咗個人上去咧，佢一定咧要聽晒特朗普話。
不過咧喺過去嘅局勢入面咧，其實美國對於美聯儲嘅干預相對嚟講咧係細好多。咁但係而家呢刻啱啱接力嗰個咧係特朗普親信啦，我哋都未知道咧到底佢會搞成點嘅。所以咧大家有時間嘅都係嗰句啦，你睇一睇金十，睇下有冇咩最近特別嘅消息啊。咁大家都見到啦，全球國債跌，韓股又崩 ，OK 好多嘢咧嗰個上下變動都非常之大啊。所以咧喺呢段時間 ，OK 強烈建議，如果你有啲美股嘅，包括好似我咁咧，我都將個止賺咧提高晒嘅啦。咁盡量避免咧，如果真係喺呢段時間嗰個市場好唔穩定嘅情況下咧，好容易咧就好多股票都被錯殺啦，咁或者甚至 gap down 啦。我哋亦都係等緊一個回調機會嘅，因為有回調機會咧，我哋先能夠咧喺低位買多啲更加靚嘅股票，包括我哋之前 list 咗嘅 Intel 啦，包括咧GV 啦，我哋 on list 嘅中意嘅 GV 啦，包括咗咧例如我哋 QQ 都想低啲位買啦，同埋 TSM 而家都有貨啦，當然。OK Amazon 咧呢啲咧，其實我哋都希望咧可以跌翻去一啲82天線再買過嘅。最希望咧就係 BTC 可以跌到去我哋個極端位啦，同一時間可以買。咁不過都冇咁快噶啦 ，BTC 基本上。但係我哋最尾都係講一句納指嘅回調，我哋一刻都係預期回調啫。全綠之後咧，基本上大概1年左右啦，就極少嗰個市咧係升得少過1年。通常全綠之後咧，最少1年時間咧，成個市咧都係一個牛市嚟嘅。OK， 最尾啦。建議一句啦，記得即係你盡量有錢咧，都遠離下港股，因為每一次都係咁講噶啦，港股係真係掂又唔係，唔掂又唔係，即係呢啲你睇下都唔知佢點喐嘅啲股票。咁最大嗰幾隻都係咁咧，咁其他嗰啲股票咧可以炒板塊嘅，就盡量只係炒板塊，就盡量咧唔好儲一啲我哋稱之為好強嘅科技股，例如你覺得110嘅，就盡量都唔好儲，盡量咧我哋以炒賣為主，咁就 OK 啦。希望咧大家聽完呢度咧，如果中意嘅話咧，俾個 like 我 ，OK。如果有咩問題嘅話，記得喺下面留言啊。我哋下個禮拜再見。